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ichelle Channel 啊！你會有個情況就係你試咗好多隻不同嘅益生菌，或者你本身都買一隻好貴嘅益生菌俾個小朋友食，但係食完之後咧都好似成日都會病咁樣咧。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一下我成日見到嘅益生菌嗰個陷阱嘅，咁啊希望大家你唔好墮呢個陷阱啦，同埋咧揀隻啱嘅同埋有用嘅益生菌俾你嘅小朋友。有興趣嘅話就記得收睇落去。如果中意我免費分享嘅話咧，記得請我飲杯咖啡啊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大家好，我係 Miss Yanni， 你嘅 Young Learning Specialist。我有啲 case 咧就係呢個小朋友咧，其實開咗學之後咧就病咗成3個禮拜啦。咁跟住啦，諗住冇事啦。咁點知考試之前咧，即係11月頭嗰啲時間咧，又再病過啦。咁其實我都問過家長，其實你有冇買過益生菌俾個小朋友啊？咁佢都同我講，其實佢係有嘅，同埋個 branding 咧，其實都係唔平嗰隻嚟㗎。咁點解唔得咧？揀益生菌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佢個菌株定係菌種啦。嗱，咁其實消委會咧亦都出咗份報告咧，其實有40%嘅人咧都唔知自己買緊啲乜嘢嘅，又或者其實咧好多時候當你睇包裝紙嘅時候咧，佢亦都未必會有寫到其實佢嗰種菌種或者菌株係咩情況㗎，導致有啲咩情況發生咧？輕則嘅你食咗等於冇食咯，就係所以啲小朋友容易病啦。第二樣嘢，消委會亦都曾經發有一個牌子用咗市場球菌嘅。咁乜嘢係市場球菌？市場球菌咧，如果食得多嘅話咧，係會有抗藥性，即係咧，如果小朋友食藥嘅話咧，其實個藥咧對佢個作用咧就會少啦。講到呢度嘅話，其實咁即係點樣揀呢？嗱，其實你揀嘅時候，首先要菌種，有乜嘢菌種？最好係菌株。咁菌種同菌株嘅分別係咩呢？嗱，菌種就係一個大家庭，菌株咧其實就已經有個 identity， 有個 ID， 其實證明咗呢一樣嘢係好有用噶啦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其實大家睇到嘅可能菌種就係呢啲咯。咁菌株就係後邊嘅一連串數字。我今日就會推介一隻咧，就係首先啦，我有個兒科醫生嘅朋友咧，其實佢都係極力推薦呢隻啦。我個女都食咗成年噶啦，咁佢食完之後咧，其實個情況真係好咗好多嘅。咁我以前因為我個女係唔食同埋好瘦嘅，但係同埋佢唔好食佢就未必食，咁所以咧佢就好瘦同埋中意食零食啦。以前佢一食完雪糕咧就會即係如是者就咁樣啦。我唔俾咳藥水佢食，咁佢第二朝因為瞓得唔好就會惡化落去。你俾咳藥水佢食，我接近係1-2個禮拜就要俾咳藥水佢食。咁佩夫人嗰隻咧，其實我已經好快就飲得晒，唔想呢種情況啊嘛。即係其實佢話咁俾我聽，佢個免疫力系統好差。咁其實好耐之前我都試過不同牌子嘅益生菌噶啦，但係都唔得，直至我揾到呢隻。首先啦，呢一隻啦，呢一隻咧，首先佢唔貴先啦，因為有啲益生菌真係收得太貴，同埋我真係唔覺得佢有一個好特別嘅秘方令到佢可以收得咁貴，只有嘅就係 marketing 啦。第二樣嘢咧，因為呢隻嘢我食咗成年，我個女食咗成年噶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好，所以佢一路食就即係佢冇特別病啦。咁再加我俾咗少少佢其他嘅 supplement 啦，我接近每一晚都俾佢1包仔，跟住飲水就得噶啦。食完之後有咩情況咧？首先佢咳就少咗啦。咁有時即係譬如佢有少少嗰啲咧，其實我俾多1-2包佢咧，其實佢第二日都冇事噶啦。咁 touch wood 講句嚇，佢食完之後咧，其實都冇乜點大病過嘅。咁所以我都係極力推薦呢個牌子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個牌子嘅益生菌嘅話咧，都可以揾我嘅，可以 WhatsApp 我嘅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